咁今次嘅範圍測試嘅主角咧係字符嚟嘅，咁我哋希望使用者輸入嘅資料咧係一個單字，例如 A 啦、B 啦、C 啦，咁佢可以入嘅資料係 A 到 F 或者 U， 咁其他全部都係不合法嘅。咁於是咧有個 char 嘅變數叫 grade 啦，咁我哋首先做個 scan F 先啦，輸入一個 %C 即係單字啦，然後擺個 and grade 擺個 grade 度記住。咁我哋幾時要重複再入呢？當然，個 grade 唔係等於 U， 同時個 grade 咧就唔喺 A 到 F 之內嘅。咁所謂唔係 A 到 F 咧，就係咩意思咧？就係 grade 細過 A 啦，或者係 grade 大過 F 咧，咁都係離開咗 A 到 F 呢個範圍嘅。咁將呢個條件再抄翻去 error message 度啦。如果佢唔係 U， 同時唔係 A 到 F 嘅話咧，就會俾個 error message 佢啦。咁最後如果出到呢個 while loop 嘅話，咁即係入啱嘢啦。咁我就會咧將個等級印翻出嚟啦。另外，如果 grade 係細過 F 嘅話，就會 print F 合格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 U 啦，咁就不合格。咁執行嘅結果就係咧，入 M 入9嘅話都係錯啦。如果入 C 嘅話就啱噶啦。咁出嚟嘅時候咧，印翻等級 C 啦，同埋合格。咁若果入 U 嘅話咧，咁就會不合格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可以將個 grade 轉大階咧，咁啊更加有彈性啦，用 to upper。